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哈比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嘅係其中一個最出名、最多人行嘅 Coastal Walk，Spit Bridge to Manly。今次評分較高，除咗因為沿途風景幾靚之外，仲好易行，而且交通方便，搭巴士就到。強烈建議以 Spit Bridge 為起點，因為一般行完都會好肚餓。返到 Manly 有好多餐廳可以選擇，返 City 又方便，搭船就到，仲可以喺海上以呢個角度欣賞到悉尼歌劇院。個人認為夜景仲靚添，所以推介俾大家。就算冇時間行，嚟到悉尼點都要搭一次船欣賞呢個景。好，言歸正傳，我哋今日就一齊嚟研究下呢條友點樣將一手好牌打到而家咁難。張志恒，英文名 Stephen，1984年11月10日喺香港出世。由於媽媽係荷蘭人，所以佢係一名中荷混血兒。佢有兩個家姐，一個細佬，其中一個家姐張永欣亦都曾經加入過娛樂圈，為女子組合 Krusty 成員，亦都係商台 DJ Donald 嘅前妻。由於史提芬擁有精緻嘅五官，所以中學時期已經兼職做 model， 期間被英皇娛樂發掘，於2003年簽約成為旗下藝人，同關智斌 Kenny 組成男子組合 Boys， 正式踏入娛樂圈。因為當年 Twins 真係紅透半邊天，所以食住條水拍住相，令到佢哋兩個好快就爭取到知名度，有唔少嘅 fans。佢哋四個合唱嗰首死性不改，而我多年唱戲嘅經驗，呢首歌到今時今日都未試過跌出過熱唱榜。除此之外，佢同 Kenny 都有唔少嘅作品。不過因為樂壇同音樂市場出現咗變化，青春偶像冇以前咁受歡迎，而且 Kenny 亦都想專注發展個人事業，加上史提芬佢自己又好懶唔願做嘢，成日掛住瞓覺同溝女，搞到俾公司雪藏。雖然佢喺出席活動嘅時候都同經理人 Manny 公開道歉，不過 Manny 唔收貨，仲好串咁話安排佢朝早晏晝同夜晚都瞓覺。以上種種原因令佢同 Kenny 喺06年就拆夥，再同陳偉霆同麥子豪組成新 Boys， 不過發展平平，所以08年就完了。但10年同 Kenny 又再合體組翻 Boys， 仲去埋 TVB 拍劇。我諗呢一套劇係佢喺香港人眼中最深刻嘅一套劇。到16年佢就返咗內地發展，雖然唔及的士陳咁大紅大紫，但係起碼都可以主演一啲電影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好多藝人北上揾食都係因為上面出 show 嘅酬勞比香港多好多，所以我諗佢當時嘅收入應該不錯。咁究竟發生咩事，搞到今時今日三餐不繼咁嘅田地呢？佢搞成今時今日咁嘅原因，基本上可以用7個字嚟形容：色字頭上一把刀，即係估唔住自己嘅下半生。早喺佢入行之前，佢已經同過黃蓉一齊。入行之後喺04年開始就同傅佩嘉一齊，但係06年因約女網友 Fiona 嘅情慾短信曝光，導致佢哋分手收場。1年都未夠，佢就同當年剛出道嘅鍾舒漫撻着。不過佢又因為被下半身控制，喺09年被爆偷食靚模孫琪，令 Sherman 怒斬情絲。之後13年年底就同莊允晴公開戀情。不過喺16年嘅9月，因被影到趁住旅遊去咗澳洲，偷偷走去台妹 Doris 屋企密會，所以莊允晴好決斷咁同記者講已經斬纜。當時嘅史提芬話過會去尋求專業嘅醫學意見，睇下自己係咪有沉溺問題，希望解決後可以做翻好自己。然後喺17年就同舞台劇演員 April 公開戀情，仲話視對方為結婚對象，以為佢真係修心養性，點知佢毫無預兆咁喺19年嘅7月25號出咗個咁嘅 IG po， 表示自己準備同後來被發現身份為 fans 嘅文文結婚，令被蒙在鼓裏嘅 April 晴天霹靂，喺 IG 質問佢究竟發生咩事，仲話史提芬仍然爭佢好多錢。無奈仲有一個叫阿 Moon 嘅女仔大爆，除咗佢本人之外，仲有另外2個女仔，因此史提芬就被冠上一腳踏5船賤男之名。睇翻當日啲 comment， 阿 Moon 話文文堅持要生個仔落嚟，又話攞個仔嚟威脅史提芬，唔妥協就向傳媒爆料。無論事實係點，相信當日嘅 April 同埋其他女仔最想嘅都係史提芬出嚟交代成件事，做翻個有膊頭有腰骨嘅男人。不過事發嘅第2日，即係26號，得到嘅只係一個佢哋一家3口留阿蓉蓉擺百日宴嘅 IG po。等到8月5號先得到一個正面嘅回覆。史提芬坦承佢一直欺騙緊 April， 而且誠心同佢道歉。佢亦都澄清翻文文從來冇要挾過佢任何嘢，小朋友係佢堅持要生落嚟嘅。喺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呃咗佢同女朋友分咗手，佢一直都唔知我其實就同女朋友分咗手。咁其實我哋上年已經開始同居㗎啦。上年同居？其實我哋上年已經開始同居。但係同時間唔係同 April 我已經搬走咗㗎啦，其實咁其實但係我仲有啲嘢喺佢度，我冇搬走到。
咁所以但係嗰陣時分咗手未？未嘅。呢次一腳踏五船事件，令佢本身正在緩緩向上嘅事業直插谷底，因為為佢流淚嘅唔止係被瞞騙嘅幾個女仔，仲有佢多年嘅好拍檔小賓女。本來佢哋9月就會開佢哋第一個 Boys 嘅紅館演唱會，相信踏足紅館係每一個香港歌手嘅夢想，但就係因為史提芬管唔住自己嘅下半身，令小賓女嘅夢想慘被擱置。雖然慶幸最後佢都可以以個人身份圓夢，不過我諗呢件事都令史提芬同公司嘅人反晒面，應該再冇任何英皇嘅兄弟姊妹會幫佢。加上佢自己又唔生性，就令佢同文文步上成為叫春界 KOL 之路。史提芬同文文喺19年9月頭結婚嗰時，同之前佢都有講過話之後會修心養性，努力揾錢，將最好嘅俾老婆同個仔，令佢哋得到幸福。但後續嘅發展，我真係睇唔出佢有咩改變，一家人有幾幸福。首先喺21年嘅1月，model Naomi 喺 IG Story 開名，話史提芬借咗佢錢年半又多，但1毫子都冇還過。之後史提芬好快就出 po 還擊，內容大致係話因為一腳踏五船事件，令佢冇晒幕前工作，所以冇收入，令佢逼不得已問咗好多朋友借錢。雖然試過好多唔同行業嘅工作，但因為疫情嘅影響，被炒過好多次，令佢長期入不敷支，冇能力還錢俾朋友。不過承諾之後一定會盡力還俾佢哋。可能就係因為太等錢使，所以當香港著名嘅 Mighty Dragon 揾佢參加當年9月所舉辦嘅拳賽，佢就應承咗。而對手 YouTuber 大 J 都係因為對方係史提芬，所以先應承參賽。雖然唔知道史提芬嘅酬勞係幾多，但最起碼足以還咗佢爭 Naomi 嗰2萬。但佢嘅街數又點止咁少啊？一個很好的朋友，他問我借錢，就說了一句他最近有點困難，然後 OK 就不用說了，然後我二話不說我就去銀行，我就給他打款。後來我發現原來他在說謊，我就把他拉黑了。但你已經知道這個人不會還你錢的了，我就直接把他刪掉了，我連錢都不要了，太生氣了。之前傳你借錢俾阿 Steven 渡過呢個經濟難關。哦，呢啲唔講，即係我覺得大家識咗咁多年，即係好好嘅朋友，咁總之我希望佢越嚟越好啦，同埋希望佢真係再成熟啲啦。即係佢話睇完新聞之後，即係話唔好意思啊，之後佢會點樣去交代嗰啲還款嘅方法啊咁樣咁 OK 咁。但係都未一蚊都未還。係咯，都未嘅，期待啊！有提過下，即係之後諗住點樣還法嘅，咁但係即係暫時未做到嘅。我揾到嘅受害者最少都有佢哋，我諗 Kenny 同 Joey 都應該借唔少俾佢。到今日有冇還過我唔知，不過我知道咩叫貧賤夫妻百事哀。22年1月27日，文文出咗個咁嘅 story， 宣布佢哋正式離婚。不過史提芬喺30號就出咗個咁嘅 po， 表示佢已經挽回婚姻，仲暗示文文已經懷有第3胎。呢個暗示亦都喺2月2號文文開直播嘅時候得到佢親口確認。同年12月頭，條女又出 story， 話2023年會有個新嘅開始，暗示要同史提芬分開。不過冇耐又俾人影到佢哋一齊喺元朗行商場。到咗23年嘅1月，都幾肯定佢冇一個新嘅開始，因為佢又出 story 鬧爆史提芬又懶又廢。跟住嗰幾個月亦都陸續出咗唔少 story 放負，例如擔心住屋問題，話去到絕路唔知可以去邊，亦試過情緒失控，暗示自己如果有一日選擇去投胎，一定係史提芬逼佢行呢一條路。話史提芬唔照顧小朋友，淨係識得食瞓屙，對屋企完全冇貢獻，又話佢1毫子都冇，但又賴死趕都趕唔走。不過根據佢哋一貫嘅套路，一眾網民包括我自己都喺度估緊佢哋係咪又有咗嘅時候，佢哋果然不負眾望。喺同年嘅7月12號，文文喺 IG 出咗篇長文，前面都係佢啲心路歷程，重點係臨尾呢一段，暗示佢已經有咗第4胎。最後佢哋4年抱4，終於喺細仔出世之後嘅1個禮拜，史提芬就喺 IG 宣布佢決定進行結紮手術。雖然咁做可以防止再製造多個人出嚟使錢，但係租金同埋佢哋一家6口，連埋工人與狗，就算史提芬賣廣告、炒散、翻 part time， 連埋文文本人都拋個身出嚟，又收埋月費，都仍然解決唔到佢哋嘅財政問題，不斷需要好心人課金幫助。不過我真係唔知究竟要幾好心先至會借俾佢哋，因為都明知同劉備借荊州一樣，一定係一去冇回頭。翻去1個月前，即係23年嘅8月，有一名 KOL Sean 連續出咗勁多嘅 IG Story， 全部都係同史提芬欠債唔還同埋耍賴皮有關。我今日啲小朋友冇飯食，你可唔可以借500蚊俾我？因為我老婆幫我借咗1萬蚊翻嚟，我哋交嘢啊嘛。咁但係嗰個人講到明啊，3日內唔還，要我老婆出去肉償啊！
如果唔係我唔係成日咁樣催你，即係咁要你借俾我啦，係咪？我好多嘢好煩嘅，其實真係。喂，張志恒，你縮頭烏龜寫出嚟未啊？你老婆仲同我講30萬開鋪嗰啲啊，你係咪繼續標自己假啊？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你同我講，你話你老婆要你擺低5、6萬，你先可以嚟咗香港翻佛山做嘢啊？跟住我話咁你俾心機香港做嘢啦，咁算啦。你話係啦，鋪都開唔成，咁唔開住啦。你記住，我撐你開鋪係諗住撐翻起你，俾個機會你揾食，而嗰30萬唔係本身你應該有嘅，你係冇錢㗎，你問我借㗎，同埋你問我借嘅所有錢係幫你解決你嘅生活問題習慣，同埋將我啲錢還俾人嘅。你繼續要丟自己假咧，你係繼續自己攞嘅，面就俾撚咗你啦，假係自己丟嘅，你繼續丟冇所謂嘅。我將所有對話攞出嚟講，我睇下到時邊撚個丟假。當初我同佢講，我話你成日問人借錢唔係辦法㗎，你睇下咩路數啦，做下啲小生意又好，咩都好。跟住佢同我講，佢整嘢食好出叻嘅。講明先，賺都冇所謂啦，蝕你要孭翻嗰半條數嘅喎，即係等於蝕我蝕15萬，你都蝕10萬，10萬當我借俾你嘅喎。之後隔咗冇幾耐啦，佢同我講，我呢度走唔開啊，你可唔可以借多5、6萬俾我？我要擺低5、6萬，我老婆先肯俾我走。我話哇，乜都未做就問我借多5、6萬，大佬我之前借咗幾萬蚊俾你嘅咯喎，你講還錢一次都冇嘅，我話唔開住咯。點解我本身個律師叫我算數啊，幾萬蚊，佢啲朋友叫我算啊，即係冇幾萬蚊勞氣啊。你尋日講一講咩30蚊有接觸呢啲，我覺得好撚無辜啊！點解唔報警？我誓不為人啊佢。咁耐以嚟同佢老婆一句偈未傾過啊，喺張志恒之後避開我，唔聽我電話封信息，我就打俾佢老婆。張志恒之前咧就留埋佢老婆電話嘅，你揾我唔到打俾我老婆，我打俾佢老婆，喂，叫你老公還錢喎，失蹤好撚耐咯喎，佢就話鳩我奪命式追債，你老公啊奪命式問我借錢，我未撚講咋，仲鬧鳩啲債主，係咪仲屈鳩我搭馬？我只不過賭場做個公關嘅咋，唔係搭馬，唔係放數啊，打工嘅咋。同埋我借俾佢老公，我唔係放數借俾佢噶嘛，我借俾佢買奶粉、尿片、生仔、睇醫生、交屋租，攞我啲錢還俾人。大家當初稱兄道弟咁樣，你正正常常追還錢唔緊要，但唔係咁樣咯。由始至終覺得用啲咁激進嘅方法去追錢嘅，咁啊真係冇嘢好講。但係其他嗰啲即係好聲好氣，當然嗰啲我會還啦，即係好似呢個17,000蚊呢個婦女嘅。咁咪用8個月時間，每個月還2000蚊咯。文文嗰段錄音未必係回應呢一位澳門債主嘅，因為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確實嘅證據。但去到呢個位，基本上張氏伉儷都已經成為網絡乞衣。加上史提芬直接喺 IG Story 出 QR code， 話自己點走投無路，求大家可以伸出援手。但所謂長貧難顧，加上佢哋又成日嗌病，所以史提芬不惜鋌而走險，踩界嘅廣告佢都照賣。不過今日見到呢個 story 就知道佢哋又唔掂，頂去到呢個位我都覺得好煩。佢哋兩公婆，尤其是個女人，嗰啲咁嘅叫春 story 真係有如天上繁星，多不勝數。如果全部拎晒出嚟講嘅話，呢條片恐怕最少1個鐘。所以我決定都係講下我對佢哋嘅感想算。對於呢兩條友，基本上可以用3個字嚟概括：攞嚟賤。個男嘅當年到現在都管唔住自己下半身，偷食偷到仔都有埋，焗住要同呢條女一齊。個女嘅一齊咗之後，成日淨係識得喺 IG 話史提芬有幾廢幾垃圾，又嗌離婚又成咁，但又不斷選擇咁同佢生仔。佢兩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唔承認自己有問題，又淨係選擇聽自己想聽嘅說話。人哋問佢點解請咗工人又唔返工，佢就話只係其中一個可以返工，仲串翻人哋得佢唔明。人哋叫佢還錢就話借錢嗰時就稱兄道弟，我整你個仔，唔知仲要係史提芬借俾人，人哋就係當佢兄弟先借俾佢，但遲遲都收唔翻。你老公又係咁講大話，做好心仲要俾你當狗咁樣，係人都燥啦。你搞清楚自己咩位置未啊？你哋債仔嚟嘅咋，仲要係賴皮嗰隻，做得無啦冇資格爹啦。一日到黑淨係識得喺 IG 嗰度放負，要錢就淨係識利用人哋嘅同情心，用小朋友同頭胎令人哋借俾你，你有還嗰啲先叫借，有借冇還嗰啲叫拎。你一開始直接叫人俾你都冇咁乞人憎，最起碼你夠薑，但你又冇錢又要面，成日講到自己有幾拮據，但又打的出入，又去迪士尼玩，話就話有人送銀卡啫，搭車食嘢唔貴㗎，食好住好，仲有錢請工人添。其實我都唔請，我都唔想請，咁但係4個小朋友真係搞唔掂，我老婆一個人真係會搞唔掂。我都唔想請呢句經典啊！唔諗清楚就做咪就係你啲粉腸咯，明知湊唔掂咪學人生咁多個。Elon Musk、Nick Cannon 佢哋啲仔女多你幾倍啊！但你有冇見人哋鬧佢哋啊？因為佢哋唔會要人哋俾錢請人照顧佢哋啲仔女咯。如果你哋真係咁唔掂，我唔明點解上唔到公屋拎唔到綜援咯。已經申請緊啊！咁但係你一定要時間啦，係咪先？人哋單親或者長者啊，單一個人嘅長者都要排成3、4年啊。係啊，即更何況我哋呢啲咧，係咪
先？咁咪揾社工咯，我最少有2個 friend 咧揾咗社工之後極速上樓，橫掂咩都會爛晒塊面㗎啦，仲怕咩冇面啫？2個都香港人，有資格咪去申請咯，好過成日當啲善長人翁係水魚。與其係咁問人攞錢，就算還錢都只不過用新債主嘅錢還舊債主嘅債，卡冚卡咁無底深潭，不如諗下自己點揾錢啦。史提芬本身有一定嘅名氣，加上你哋憑個人實力，一舉一動都能夠引起關注嘅。之前你哋話拍片開公司又話收50蚊會費，其實有得做㗎喎。今時今日你唔好理咩原因，有流量就有錢㗎啦。但係你哋又係衰懶衰冇恒心，大把數人包括我自己都係由零做起啦。你有難處人哋冇嘅，全世界就得你哋最慘。一日到黑淨係識得揾藉口，憎人哋話你嘅，咁你咪自己做好啲咯。又話好想過翻以前生活，又話好對人唔住，但你問心，你有冇認真有恒心咁樣去做過任何嘢去改變先？答我啦！答我啦嘛！本來我係想同我拍檔阿史提芬去大家了解下成件事，咁先再去講。佢琴晚就突然間就離開咗呢度，咁所以我都聯絡唔到佢。有事淨係識得走咗去玩失蹤，留低啲蘇州市俾身邊嘅人處理，不負責任。阿 Deep 當年冇衰過咩？以我嘅記憶，佢都係衰咗呢一鑊之後，基本上都冇晒 job 噶啦。咁人哋咪係一步一步咁樣做翻起，你哋就乜春都唔做，淨係識得喺度叫春。sorry， 你哋有做，咪就係做人咯。第一個仔，我當你真係意外啦。咁第二、第三、第4個呢？男嘅明知自己冇錢冇能力，女嘅明知佢又懶又廢，咁仲生咁大個又唔識做安全措施，講乜春係上天嘅禮物啫？咁你唔叫個天幫你埋單？雖然我都真係好憎呢一啲使銅銀夾大聲嘅人，但諗下，其實我係唔應該鬧佢哋，應該鬧嗰啲不斷幫佢埋單嘅人，因為你哋都有份育成到佢哋今時今日咁。你諗下，如果佢哋次次叫春都有人幫佢哋埋單嘅，你係佢哋，你會選擇自己揾工揾解決方法，定係喺 IG 叫春呢？唔好聽人講2句就心軟。佢哋係有小朋友，我都知道好多香港人都好有同情心，咁但幫人都睇下對方咩人，值唔值得幫啊？你哋幾時見過香港地有一家大細瞓街嘅？佢講咁多次瞓街，咁有冇真係瞓過街啊？有冇人見過啊？如果你哋真係咁多錢又唔介意俾人揾笨嘅，咁咪繼續借俾佢咯。但收唔翻錢，唔好問點解。雖然已經揾唔翻佢哋條 Q&A 片，但我仲記得睇嗰條片嘅時候，我真係好辛苦，因為我一路睇一路就想掌摑佢哋。睇完之後，我完全 feel 到史提芬嗰種工作態度有幾 hea，同埋條女嗰種漏打黑人憎嘅嗨嘴臉。呢啲情況一般我都會出呢一張圖飲見分，但佢2個嘅話，我會選擇出呢一張圖。學呢位清華仔，你2個真係天生一對，求你哋唔好離婚，唔好翻出嚟害人。但我要講清楚，我唔係想睇你 PK， 你飛黃騰達定揸兜乞食，同我一啲關係都冇。我只係想講，做人唔好咁多藉口，真係想改過自身嘅話，唔該用行動證明。今日想教大家嘅 term 係 ask for it， 亦即係攞嚟賤。條女成日話史提芬又廢又懶，但又繼續選擇同佢一齊，仲繼續生仔。呢一種情況就可以同佢講 You asked for it， 意思即係你自己攞嚟嘅。潛台詞就係唔抵可憐。用過去式係因為講緊以前嘅事，你都可以話 At this point you're just asking for it， 意思就係事到如今，你根本就係自己攞嚟。可能一開始佢真係俾史提芬嘅甜言蜜語所呃到，但去到某一個位佢都唔醒覺嘅話，好明顯佢本人都有問題啦。所以亦都可以將 at this point 改成 at some point， 意思就會由事到如今變成去到某一個位。好似史提芬咁，身邊嘅人都幫佢唔少啦，佢都仲係爛泥扶唔上病嘅，除咗自己仲可以怪邊個啊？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中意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， 撳個 subscribe， 有咩意見或者有咩 topic 想我講嘅，歡迎喺樓下 comment 話我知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